誰為愛世人願捨身？這禮物化作活存的心靈，幸福是接受和活出這禮物的真諦，教我學習愛到痛時就如遇見主。人一生最如緊，豔陽縱使多耀眼，如若沒愛，彷彿天空阻隔了光線的障紋。請潔淨我心眼，長留着愛的恩泉，清澈璀璨。係一個好好嘅 camp 同埋好 fun 一個 camp 咯。I get to learn more about my Catholic faith as well. 即係好好嘅咯，我覺得。位於多倫多萬錦市嘅天主教中華殉道聖人堂，喺10幾年前發起咗一個稱為兒童暑期歡樂營嘅聖經夏令營，一直延續至今。究竟呢個夏令營係點樣開始嘅呢？大約2001或者2002年開始嘅，咁就係一個修女，其實同我哋開始嘅係小劉修女。嗰陣時開始就好細嘅啫，就係得1個星期，咁佢自己搞。跟住搞下就有多啲細路仔有興趣，咁亦都去揾咗多啲青年人去幫佢，咁就搞下就搞到依家。自2007年開始，位於多倫多萬錦市嘅聖曹桂英堂，好似中華殉道聖人堂一樣，同時亦有舉行稱為暑期兒童聖經營嘅夏令營。咁所以神父話深馬啦，不如深馬，因為深馬比較係大家都會得閒啦。咁我哋但係咧亦都考慮過深馬好多人都去旅行啊，去或者去返香港啊，尤其是中國人係咪？咁佢嗰陣時就話唔緊要啦，有啲唔返噶嘛，即係唔返嘅咪由嗰啲做起先咯。舉行咗咁多年，究竟呢個夏令營又係啲咩嚟嘅呢？點解呢2個堂區年年都主持呢個活動？目標又係咩呢？夏令營個目標係我哋有2個目標。第一個目標係俾小朋友大家一齊嚟到聖堂，大家共用分享喺聖堂內生活，特別俾佢哋知道佢哋嚟到聖堂係嚟到天主嘅屋企。所以我哋睇到呢個第一點目標係共用，第2點係信仰嘅方面。其實小朋友返嚟聖堂嘅機會係好少嘅，因為通常佢係需要父母去帶㗎嘛。佢哋咧每個禮拜日有時我都會見到佢哋去聖堂啦，咁佢同佢哋爹哋媽咪一齊，但係佢哋就怕醜啲啦，因為可能佢哋自己一個人。咁有時譬如我見到佢哋咧，咁佢哋都可能會即係企埋一邊啊，唔係好想過嚟 say hello 咁。但係我哋每次一去到個 camp 嗰時咧，佢哋就會真係好生猛、好活潑咧，就成日都會周圍扎跳咁樣玩。佢哋平時又好忙啦，譬如返學嘅時候要返學啦，星期6咧又即係父母多數帶佢哋學嘢都好忙，咁就好少有機會話返聖堂去好好地咁樣教佢哋點樣去同天主建立關係。咁所以我哋希望即係俾個機會佢哋真係返嚟聖堂係可以去學習點樣去接近天主，同埋喺團體生活點樣去大家互相互愛啊。為佢哋整個 camp 係又可以有即係玩嘅，但係亦都可以俾佢哋學到多啲即係佢哋天主教信仰咯。咁佢哋平時食 lunch 之前咧都一定要祈禱嘅，咁即係等到佢哋知道即係食嘢之前都要祈禱。咁除咗祈禱之外，都有 Auntie Uncle 教佢哋關於佢哋信仰嘅。我哋幾個老師咧會坐埋一齊，諗下用咩方法引起動機啦，令到佢哋開心中意啦。譬如話我哋有顏色啊，譬如話佢哋砌圖啊，譬如話咧佢哋做角色扮演啊，喺呢一方面裏邊咧引起佢動機之後咧，我哋就教佢。每年2個夏令營都會有唔同嘅主題，從而帶出天主嘅訊息。This year our theme is Christ in Action. 中華殉道聖人堂為咗顧及唔同歲數嘅小朋友，將原先1個星期長嘅夏令營分成2個星期。
我哋第一個 week is for 4歲to 8歲。We try to gear it more towards their understanding. So instead of having like a very complicated message, we will do stories. Like they all know the story of Noah's Ark or Jonah. So we try to use that into our activities. So it's simpler. My station that I will be running later today involves shooting a water gun through a hoop to fill a bucket. There's a story related to it. It's David and Goliath. So each station is related to a different story, and we're supposed to tell them it, and then they're supposed to make the connection. 除咗呢啲活動，仲有啲乜嘢吸引小朋友嘅興趣呢？有一個 field trip 咁樣好玩。上 indoor 咧、outdoor 咧，因為你曾經試過幾年去 zoo 啦，咁佢哋 comment 就係太熱啦，咁所以佢哋就上 indoor， 咁跟住就去咗幾年 science centre。And more crafts because they like to bring things home. 我最中意做嗰啲 arts and craft， 同埋我中意整嗰啲 beads 咧，整一個好靚個 sculpture 啦，好似。唔單止係參加夏令營嘅小朋友，睇嚟連家長都好中意佢哋嘅手工藝品噃。David 嘅女 Iris 已經參加咗夏令營3年，亦從中製作咗一啲禮物送俾爸爸。咁其實 Iris 啱啱去完第1年呢個夏令營咧，咁佢其中一樣手工就係做咗一個相架，就係呢個相架啦。咁我自己就係就好中意呢樣嘢學習緊去接近耶穌咯。咁我就同埋有一個好實用嘅相架咁俾到我。咁我其實呢個相架就擺咗喺我台面好耐咁樣，我係非常中意。歲數大啲嘅小朋友因為比較活躍，所以佢哋亦有其他類型嘅活動。For our second week, it's for 7歲到12歲, so they're a lot older. And obviously they like to be more active, so they like to run around more. They like more engaging activities. So this year is Christ in Action. So CIA, it's like a secret organization, so we're all agents of Christ. So we have more activities geared towards them being agents. So I know they like the theme, so we try to do like spy activities, but we try to throw in the spiritual component as well. So for example, we have an agent called Moses, and therefore that activity is around how Moses led the slaves out of Egypt and around the Ten Commandments. 參加咗夏令營咁多嘅活動，究竟啲小朋友學到啲咩呢？有冇吸取到導師嘅信息同天主教嘅教導呢？ They teach you how, like, the Ten Commandments and stuff, and how to be better to your neighbors. Yeah, I've been nicer to somebody I never really liked at all, so it really helps. 你知細路仔咧，好多時咧，如果你就咁講俾佢聽咧，佢未必會咁上心嘅。咁而因為佢哋咧有佢哋嘅方法咧，透過啲遊戲，咁咧佢哋會覺得好開心玩得。咁但係喺遊戲當中咧，又會介紹喺天主喺埋入邊嘅嗰個主題。咁所以佢哋咧就會更加記得，同埋更加有興趣去認識天主。聖曹桂英堂今年嘅主題都好特別，嘗試以另一個方式去吸引小朋友嘅興趣。咁今年咧就係叫做 Where the Wild Things Are。個 theme 點樣嚟咧？其實就係我哋諗咗好耐嘅，因為 come up with 咗好多個 idea、好多個 topic 嘅。咁最尾揀咗呢個原因，揀咗呢個 theme 嘅原因就係因為動物有好多種嘅。咁我哋之前做過 Noah's Ark 啦，咁但係佢都係圍繞住一個故事啫。但係當今年我哋做動物咧，咁每個動物其實都可以喺 Bible 入邊有好多個唔同嘅 story 嘅。咁我哋就 research 咗啦，咁揾咗4個動物出嚟嘅。有幾個好似 Noah's Ark 咁，同埋 Daniel and the Lions, Jonah and the Whale。咁喺呢個幾個故事入邊咧，咁我哋就會分4日啦，每4日就係 present 一個 skit 俾啲小朋友睇嘅。咁我哋就希望一個咁樣 interactive 嘅方法咧，就令到啲小朋友會認識呢一個新嘅故事。咁同埋除咗係朝早有得睇表演之外咧，同埋下晝上堂嗰陣咧，我哋亦都會講翻呢個故事，咁就更加解釋翻俾唔同歲數嘅小朋友聽，去到佢哋可以明白到嘅 level， 究竟佢呢個聖經故事係講乜嘢，係想帶出天主點樣愛我哋嘅咯。除咗睇表演之外，小朋友喺信仰同靈修方面嘅培育，亦都加深咗。Camp 裏邊咧，我哋會係加插就係祈禱啦，咁我哋會係教小朋友念玫瑰經嘅，
嚇，咁同埋咧會喺星期四咧，我哋會有一個係朝拜聖體，就話俾啲小朋友聽啦，我哋係會要陪住個聖體啦，或者陪喺度點樣同天主同耶穌傾偈啦。咁我睇到我女女咧，我女女今年係第3年啦。咁我發覺第1年之後嗰個成果咧，或者個轉變咧，就會比較大啲嘅。就係你會發覺佢咧喺心目中咧係真係個天主嘅地位會大咗。佢哋會記得每次飯前都會祈禱啦，每日朝頭早起身都會祈禱啦，夜晚瞓覺之前又會祈禱啦。咁同埋會成日都會問我關於天主嘅事啦，關於我哋信仰嘅事啦。咁而係我覺得係引起到佢哋嘅興趣咯。We go to mass a lot. 我哋學咗 be friends with Jesus and love Jesus，learn 唔同嘅 song 一齊同 Jesus 有關係。我中意CMCC 嘅 summer camp，因為有得唱歌。當然，參加夏令營亦有其他益處啦。我中意 summer Bible camp， 因為有好多 friends。佢話俾我聽，識咗啲新嘅朋友仔咯，咁我覺得呢樣嘢係比較緊要一啲咯，因為佢平時都比較靜，咁又唔係話同好多朋友會傾偈，咁佢翻嚟同我幫得識啲朋友，咁我覺得開心咯。咁變咗第1年咧係好似咧嗰啲嘅 Summer Bible Camp 係種咗一粒好嘅種子落佢哋嘅心度咁樣。不過當然個 camp 完咗之後咧，都要靠我哋父母或者屋企繼續去培養佢哋嘅信仰，繼續帶住佢哋行呢條信仰嘅道路，繼續好似灌溉粒種子咁樣。咁到第2年再翻嚟咧，咁咧就好似喺呢度咧再加啲肥料俾佢哋，更加令佢更加滋潤，更加可以茁壯咁成長佢嘅信仰。培育小朋友之餘，原來夏令營亦可以訓練到一群青少年教友。同埋我覺得呢個係一個雙獎嘅活動啦，因為我哋好多 volunteer 咧都係啲 high school kid 嚟嘅啫，係我哋堂區嘅一班後生仔，咁變咗佢哋又可以訓練到佢哋領導啊，同埋有責任感嘅呢一方面嘅才能啦，咁亦都可以貢獻翻俾我哋堂區，服務翻我哋堂區，所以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活動嚟嘅。見到有好多嘅義工幫手啦，咁佢全部嘅嘢咧都係好有秩序，整有條，咁令到我哋都好安心咯。我的責任有看着小孩，要保證他們安全。2013年，中華殉道聖人堂嘅夏令營曾經發生咗一宗突發事件，令到班義工遇到更大嘅挑戰。During that time of the blackout, it was actually 食晏晝, so like lunchtime. So we had kids running everywhere. And the first thing was safety, so we stopped everyone and we tried to play a game so we can keep track of where the kids are. So like we don't like lose a kid in the dark. So that was a challenge. It never happened before. It really like tested our leadership to see if we know how to keep things under control. Because of the blackout, we had to make them sit around in a circle so no one would get hurt because it was dark, and we would play hot potato with them. 啲義工咁辛苦照顧小朋友，究竟係啲乜嘢促使佢哋以愛心同犧牲嘅精神為堂區付出同服務呢？ I had really good time at summer camp, and I really wanted to give back to the kids and make sure they have a good time like I did. All the gogo and jejje that brought me up as a camper inspired me to help other kids. Volunteering is a lot of work and it takes a lot of time, but the best part about it is that it's very rewarding seeing all these kids smiling and singing and having fun. So like in the end, it's all worth it for me. 我咁多年都好中意翻嚟 camp 咧，係因為其實我覺得每一個細路咧都可以俾到我一啲嘢，即係可能係gift of patience 啊，或者愛心啊，或者俾佢哋自己一啲好中意嘅嘢送咗俾你，啲好細嘅 gesture， 但係就因為佢哋係好真心嘅。年青人啦，可以講話，佢哋帶呢啲咁細個小朋友咧，有好多益處。主要就話佢哋嘅語言咧，佢哋所用嘅語言佢哋識啦嚇。咁另一方面就話因為有親切感，同佢哋年紀差唔多啊嘛，咁所以咧佢哋會覺得好舒服嘅同佢哋一齊。身為經驗豐富嘅義工 ，Julian 有佢一番獨特嘅抱負。我一開始其實我想做 committee 做 counselor， 多數都係因為我中意接觸啲小朋友，咁想即係做個好嘅 role model， 同埋同佢哋玩咯。即係一來就可以玩，亦都又可以有經驗啦。但係依家就呢幾年我就 focus 咗 on 啲 volunteers 咯，啲 counselor。咁我係想培育啲青年人去做好啲佢哋自己，咁就可以即係
幫佢哋去帶領啲小朋友咯。一路以嚟，我年年都喺度咧，就見到好多由一開始係可能一個好怕醜嘅 volunteer， 一路做到而家係 committee 嘅一份子，或者係啲第一次見佢嚟嗰陣咧，只不過係個好貪玩嘅小朋友，或者可能有少少曳添，但係亦都今年已經再升咗做volunteer 啦，同埋都好熱心咁樣可以幫到我哋，即係真係睇到呢個 camp 係可以 hold 住到呢一班小朋友，亦都可以幫到佢哋成長，留翻佢哋喺呢個聖堂度，喺呢個信仰嗰度。喺呢個生活營，我哋睇到好多年輕人，佢哋去大學，但係佢哋都翻嚟幫忙。其實我哋個 camp 唔係淨係 for 小朋友嘅，我哋個 camp 其實都係幫年青人嘅，係希望佢哋亦都係響暑假嘅時候咧，都真正翻嚟堂區去接近天主。所以成個 camp 嘅 program 咧，小朋友要學嘅嘢，其實佢哋嘅年青人都要學嘅。咁青年人要經過乜嘢訓練先至可以做夏令營嘅義工呢？ For 啲 volunteers 咧就有3個 workshop 同埋1個 retreat 啦，咁就要教佢哋譬如點做一個好嘅 leader 啊，點樣係先即係了解啲細路啊。咁譬如我哋有一樣嘢就做就係叫 scenarios， 就係有啲譬如我哋 committee 咧就會扮係啲好曳嘅細路，跟住就叫啲 volunteer 入嚟睇下你會點樣咧？如果喺呢個 situation 度，咁佢哋咧就會即係譬如氹翻我哋開心啊，或者同我哋玩啊，咁佢哋做啱呢，我哋之後就會同佢哋講有啲咩點做。我哋希望啲年青人之前會了解多啲祈禱啦，同埋朝拜聖體嘅意義啦。咁所以喺我哋嘅 workshop 裏邊呢，我哋係加插咗呢一啲元素落去嘅。以前有啲年青人啊，從來都未試過朝拜聖體嘅，咁佢哋呢度有一個機會接觸啦。即係幫佢哋靈修上認識多啲上主，同埋例如我哋喺個 camp 度會做 rosary 嗰啲嘅，咁最緊要就係 make sure 啲 volunteer 都識點樣做 rosary， 同埋知道究竟 rosary 係咩嚟㗎啦。呢個訓練過程令一群義工獲益良多，使到佢哋對自己嘅信仰有另一份體會。喺個 camp 入邊唔係淨係小朋友學到嘅，我哋自己 volunteer 咧，其實喺啲過程，即係例如 prepare 啲 skit 啊，準備課題嗰陣都係了解咗，即係可能你個故事係未睇過嘅，但係因為呢個 camp 你要 research 呢樣嘢，所以就知原來呢樣嘢我自己都未聽過，但係我要自己準備好自己，然之後再教小朋友，所以呢個過程係令到自己同上主拉近咗關係。但係訓練一班青少年唔係一件容易嘅事。Monica 對呢個問題亦有深一層嘅見解，係要有少少學識點樣去忍耐同埋包容。即係初嗰陣時其實都好，即係有時啊好猛嘅就話，教咗你啦，講咗咁樣啦，你又唔記得咗。咁但係咧後期發覺就話，佢哋都有佢哋嘅成長嘅時間，佢哋需要有個成長嘅時間啦。咁同埋佢哋都需要點樣去習慣我哋camp 嘅生活咁所以我哋大家都一齊去學習緊啦。我會自己提翻自己，即係有啲咩如果係猛嘅，有啲咩唔啱嘅或者做錯嘅，都要即係要忍耐少少，同埋要包容佢哋，咁就唔會好似出邊咁，或者通常即刻好猛啊，發爛渣咁樣咯。佢翻嚟個 camp 唔係為咗想休息，唔係為咗想去玩，而係佢知道自己要翻嚟係做啲乜嘢。第一件事佢已經知道我翻嚟其實係為咗愛天主，我要犧牲，所以要犧牲之餘咧就係要攰都要頂住㗎嘛。所以佢咧就嗰陣時我哋就決定咗咧就係俾年青人 training 先㗎，咁咧就不斷教佢哋點解佢哋要嚟呢度咧。點解佢哋要喺個 camp 嗰度 serve 咧？唔係因為佢哋想做佢哋想做嘅嘢，而係因為天主係愛咗佢哋，俾一個 calling 佢哋，召叫咗佢哋去有一個使命。天主話唔好阻止我哋啲小朋友嚟我身前，但係我需要你幫我帶動佢哋嚟我哋身前。咁所以咧，佢哋而家呢幾年咧係比較即係啲年輕人，你睇住佢哋係長大啦，睇住佢哋開始逐漸去成熟啦。所以佢哋而家你見到佢哋咧，係就算好攰都好啦，佢哋都唔會好似以前咁坐低啊，或者係傾下偈，佢哋會繼續望住啲小朋友嘅。佢可能係怕醜啊，或者係新翼嚟嘅，未做過嘅話咧，就好多嘢可能係唔敢做，你要慢慢咁樣帶住佢哋咁樣，等佢哋可以嘗試多啲嘢，咁就可以學到多啲嘢咁樣。經過一連串訓練以及帶領咗整個夏令營之後，一班義工又有咩得益呢？佢哋學習點樣去
去分配啲時間，學習點樣去組織，學習點樣去將佢自己嘅信息會帶俾啲細路仔，點樣去籌劃呢個夏令營。佢哋比較成熟一啲嘅，佢識點樣去分配啲時間啊，分配啲人力啊，即係了解多咗 volunteer 嗰個人個性格啦，咁就因佢性格分咗佢哋唔同嘅 group 啦，有啲就係 craft， 有啲就係 skit 即係表演嘅，有啲就係中意喺 kids group 度即係湊住班小朋友嘅，咁樣就分配咗成個 camp 嘅運作咯。咁我通常我依家即係個 resume 咧，好多時都係有寫到我呢度做coordinator 啊，做 supervisor， 咁就攞到好多經驗係同啲 auntie 接觸啊，同埋同啲家長接觸，咁 communication 啊 leadership 啊，點樣去帶人哋，點樣去做個好嘅榜樣咧？知道你需要你忙嘅，咁我哋就會幫你做。如果到我忙啦，咁人哋就會幫翻你做咁樣，所以其實都冇乜點樣嗌交或者 argue。我哋 volunteer 之間會嘅感情會加深咗，因為我哋冇嘢做嗰陣就會諗啲遊戲同大家玩。咁喺諗嘅過程同埋同大家玩嘅過程中咧，就了解咗大家多啲。It is important to find friends on this journey because you're not alone. God created so much brothers and sisters for you, so you can share this faith together. Felix 對自己多年帶領小朋友嘅經驗，更有一份特別嘅情懷。做咗咁多年咧，都係真係覺得，雖然好似做 volunteer 啊或者做 counselor， 就係你係負責睇住啲小朋友，你係負責教好佢哋。但係其實調翻轉喺佢哋身上，你學到嘅嘢咧，係會比你可以俾到佢嘅嘢更多。即係對住啲小朋友嘅話咧，你就會唔知點解真係會開心啲嘅，會所有嘢都放鬆啲咁樣。如果有陣時讀書上啊或者任何嘢，有陣時真係好 down 好唔開心嘅話，就可以諗翻起同啲小朋友相處過嘅時間啦，就會記得起根本你成日煩緊嗰啲嘢係唔值得去煩嘅。小朋友嘅世界可以話係好單純，但係亦都係我哋應該好似佢哋咁樣生活。咁想成為青年義工，其實需要咩條件呢？ Youth 嘅 volunteer 我哋通常都係14歲以上。咁其實我哋14歲以上，如果有邊啲人有興趣嚟參加咧，我哋都全部都收嘅。咁我哋個 interview 都係即係為咗睇下佢哋有點解有興趣嚟，同埋會即係俾佢哋一個 interview 嘅 experience 咯。作為家長 ，Julia 都深深感受到義工嘅努力，衷心感激佢哋嘅一番心血。我好讚賞，即係其實係嗰啲 volunteers 咯，即係包括嗰啲即係 teenagers 嗰班。咁其實我大嗰個小朋友已經好幾年之前都話我要好似嗰啲哥哥姐姐咁。咁佢年年都喺度數緊話我幾時可以好似佢哋咁咯。咁其實我覺得如果我個女大咗可以都做翻 volunteer 會係好好咯。咁所以如果其他家長啲小朋友唔適合嚟呢個 camp 嘅歲數嘅，可以考慮做 volunteer 咯。透過中華殉道聖人堂同聖曹桂英堂兩個堂區同時舉辦嘅聖經夏令營，無論係小朋友、 It's fun and you learn about God. 家長，最大嘅分別咧，我見到就係佢哋會祈禱咯。可能未必會維持好耐，但係會記得去祈禱。導師係一個 blessing 嚟嘅，能夠參與呢度係一個 blessing。或者係青年義工。第二啲地方一定揾唔到嘅，所以點解我每年都好中意翻嚟？都獲得天主賜俾佢哋一份罕貴嘅禮物，透過營內嘅合作、學習同共融，每人都從中體驗到主耶穌嘅愛，臨現於大家相處嘅時間之中。希望呢份愛會永遠留喺我哋大家心裏面，等我哋可以同其他人一齊分享。環保唔單止只係一個概念，更加係一種生活嘅態度。熱愛大自然嘅鄭生來神父多年嚟致力推廣綠色意識。如果我哋要變成一個主流嘅意識同埋生活習慣呢，我哋就需要多啲人願意係即係愛大地。你想唔想睇下鄭神父點樣帶大家轉換生活態度，將綠色生活植根人心？請唔好錯過呢一個星期嘅愛常傳。睇完呢一集《愛常傳》，如果你想分享你嘅感受或者故事，歡迎你打我哋嘅熱線電話同我哋傾下。而我哋亦都邀請大家每逢星期六收聽我哋嘅電台節目《愛生命》。
我哋下個星期同樣時間再見，天主保佑。